你而家去邊度啊？兩個碌嘅訓練失敗啊！玩咗2分鐘兩個碌，最後都係4個碌。下次再繼續啦，我哋好唔好？試下踩快啲。你試下踩快啲，踩快啲學下快先踩到兩個，因為兩個碌要快，一停咧就跌㗎啦。望住前邊，望住條路係啦，快啲踩快啲，要不停踩先得㗎，做咩啊？前邊好快，係咁踩，係咁踩。繼續踩啊，衝啊！個好快喺邊度？好快喎，係咁踩喎。你要學識好快，你先會識到。先識到兩個碌喎。你做咩？今日嘅目的係學踩快啊！因為你頭段嘅兩個碌失敗咗，我嚟呢度講咧，我教。